大家好，唔知大家有冇試過人生四面楚歌，甚至乎覺得救兵無望，你都會唔會諗啊？呢一下一定死硬，點解睇唔到出路？今日呢，我哋都會一齊去睇一個好有趣嘅故事，睇下呢神點樣去開呢一個人嘅眼，讓人睇到佢奇妙嘅大能啊！大家好，我係 Shipman。我覺得能夠喺生活裏邊實踐出嚟嘅，先至能夠叫信仰。所以呢一個係一個分享基督教資源嘅頻道，希望讓到大家喺繁忙嘅生活裏邊，能夠得着信仰嘅啟發，將信仰喺生活裏邊實踐出嚟，從而做到生命中遇見神。喺呢個全新嘅系列裏邊，我哋會透過荒漠甘泉作為藍本，引導大家喺短短嘅時間裏邊有一啲安靜靈修嘅時間。盼望藉着少少嘅時間，可以同大家一齊默想聖經，生命被神改變，最後喺生命中遇見神。今日我哋會睇一個好耳熟能詳嘅經文，喺列王記下6章17節咁樣嚟到去講。以利沙禱告說：耶和華啊，求你開這少年人的眼目，使他能看見。當時呢，以利沙同佢嘅僕人呢喺一個城裏邊啊，咁啱呢大軍來犯啊。當時嘅對方嘅敵軍呢係一個好強勢嘅軍隊，所有嘅軍兵呢幾乎係無所匹敵啊。當佢哋嚟到嘅時候呢，佢哋就覺得好驚慌，嗰個僕人呢甚至乎驚到腳軟咁滯，唔知點樣算。但係呢一刻嘅時候呢，以利沙佢卻係處之泰然。佢求神去開佢僕人嘅眼，讓佢睇得見滿山都係火車火馬，係神嘅軍隊。有時信仰都係一樣，我哋信仰唔係憑肉眼去見，而係要喺生活裏面去實踐出嚟。我哋去相信神喺我哋四圍有幫助，我哋喺生命裏邊看得見神嘅作為。唔知你嘅心眼睇唔睇得見上帝環繞住喺你嘅身邊呢？有時呢，人生就好似喺唔同嘅場景裏邊咁樣，我哋會俾唔同嘅嘢去圍住，有啲嘅嘢可以帶領我哋去勝利，但係我哋在乎嘅係我哋睇唔睇到，睇唔睇到究竟邊一樣嘢圍住邊一樣嘢呢？當我哋只係睇到環境嘅時候，我哋只係知道環境嘅難處圍住我哋只係知道環境嘅事情圍住我哋。但係當我哋嘅眼好似以利沙嘅僕人咁樣一開嘅時候，我哋就睇到喺呢啲難處嘅外邊係上帝嘅火車，係上帝嘅火馬。喺呢啲困境裏邊，我哋知道上帝掌管住一切。相信神有佢嘅安排，我哋知道喺裏邊能夠使得我哋站穩陣腳嘅係我哋對上帝嘅信心。我哋知道上帝能夠帶領我哋去勝利，但係重點係我哋睇唔睇得見。當我哋睇唔見嘅時候，我哋會陷喺絕望裏邊，我哋陷喺失望裏邊，我哋唔能夠經歷從上帝而嚟嘅得勝。有時呢，人生裏邊嘅變幻呢，都係好奇妙。我哋呢係好難去發現喺裏邊有出路。我過去呢曾經試過去行山，我呢好中意去行唔同嘅山。咁我有一次呢行咗一個好難行嘅山，咁喺裏邊呢，我哋初頭呢都一路行啦，一路行，覺得條路都算係可以應付。咁啊，慢慢當去到差唔多山頂之前呢，喺一個山腰嘅裏邊嘅時候，其實我哋都知道呢，山頂好快就到啊。但係呢，我哋就係揾唔到嗰條上山嘅路。我哋呢試咗好多唔同嘅路啊，跟住呢，但係每一條呢都係掘頭路，甚至乎呢，有啲路呢，我哋仲爭啲身陷喺險境裏邊，然後我哋都喺當中好躊躇，唔知道呢邊一條路先係啱。但係當我哋靜靜地喺度睇翻個地圖嘅時候，我哋發現呢，原來有一條路就喺呢一個方向。
我哋都諗唔到，原來嗰一條係真正上山嘅路。於是我哋就相信地圖嘅指示，我哋就行嗰一條路。最後我哋好順利可以去到山頂。我覺得呢個經歷呢，都俾我有一個信仰上面嘅反思。有時呢，喺我人生裏邊呢，我哋不斷自己去行，可能我哋揾好多嘅路，我哋呢揾咗好多嘅路之後，我哋都覺得唔係好行得通嘅時候，我哋唯有只係睇翻人生裏邊嘅指南。呢個指南可以俾我哋有一條正確嘅路，可以通去我哋嘅目的地。呢個指南就係上帝嘅說話。唯有我哋去聆聽上帝嘅說話，我哋就知道上帝一路帶領緊我哋。我哋知道上帝要我哋走一條乜嘢嘅道路，同時我哋亦都知道上帝喺一個地上邊嚟到去掌權。縱使地上邊好似好多事情變幻莫測，縱使我哋好似俾嘢壓住我哋，四面圍困我哋咁樣，但係知道喺呢一啲圍困嘅外邊，係上帝包圍緊呢一件事，包圍緊我哋，讓到我哋再次有信心嚟到去行前面嘅道路。唔知你又落喺一個乜嘢嘅難處裏邊呢？唔知你睇唔睇到你嘅出路喺邊？唔知你有冇經歷過喺難處裏邊嘅絕望？求神都開你眼睛，讓你看得見上帝嘅火車火馬，而家呢一刻正正係圍繞緊你。求神俾我哋有信心去實踐呢一份嘅信仰。最後我哋一齊祈禱啊！親愛主，我哋多謝你，因為你透過聖經話俾我哋知，喺我哋生命嘅周圍有火車火馬環繞住我哋。呢一個火車火馬嘅數量，甚至乎係多到一個地步，係多過我哋嘅困難。上帝喺我哋生命裏邊，我哋經歷挑戰，經歷困難，經歷外邊嘅人俾我哋好多嘅衝擊。但係神，求你開我哋嘅眼睛，讓我哋看得見上帝你嘅同在，看得見上帝你嘅包圍，以致我哋能夠帶着信心，我哋唔單止喺呢一啲嘅困境裏邊生存落嚟，我哋甚至乎係反制呢一啲嘅困境，喺呢個生活裏邊，我哋去實踐去見證呢個信仰，讓人看得見我哋信仰俾我哋嘅堅毅，俾我哋嘅信心，我哋可以好帶着勇氣嘅嚟到去實踐呢一份信仰。求主幫助帶領我哋，多謝主聽我哋祈禱，係奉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，阿門。今日嘅內容去到呢一度，鼓勵你喺結束之後仍然可以有一啲時間去默想頭先嘅內容，有個人同神祈禱親近嘅時間啦。